6月28號嘅老蘭周記，佢係第一節，我係俾你。大家好，我精文，係咪？今日6月28號啦，我哋錄完呢一集嘅老蘭周記咧，我哋就會去咗低俗頻道嗰個台慶啦。咁啊，琴日咧就都冇辦法避免啦，第一時間我哋講呢一個啦，就係東北發展嘅前期撥款咧就通過咗啦。咁啊通過得相當肉酸。咁而家就話會司法覆核嘅，係大家有講幾句司法覆核，你點睇啊？有可能㗎，有前期睇嘛。阿長毛仲上訴緊，正常佢當然啦，三權分立正常啦。問題佢呢樣嘢，佢覺得我哋喺法治入面唔應該干預立法嘅，一定係咁嘅結果，唔使睇嘅，一定啊！張文咧。一定要而家都講緊到明啦嘛，法官都要愛國啊嘛，愛國就要配合祖國發展啊嘛，呢個真係冇撚行㗎啦。呢個唔係重點，我覺得呢個唔係重點。咁法官愛國之後，咁琴日亦都有就係有法官退休法官出嚟，有退休都有撚用，退休。咁你嗱，如果係咁，即係你嘅邏輯入邊就係覺得咧，而家香港嘅法庭係完全死晒。而家你睇你個樣都似啦。咁你快啲走啦！你既然有大國護照，係咪先？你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係唔能夠唔信嘅。冇錯啦。你去到你一唔信呢個社會又玩完，你到而家一定要信。呢個冇問題。但係事實上上次阿長毛咧去司法覆核，我唔記得佢覆核乜嘢啦，好似係替補機制定係乜嘢，我唔記得。個法官個判詞就咁講嘅，佢話因為鑑於三權分立，即係行政、立法同埋司法各自獨立嘅話咧 ，OK， 咁所以咧佢就唔喺度做一個覆核嗰個裁決。咁如果咁樣用呢個邏輯咧，咁你其實李卓人話會司法覆核，琴日嗰個表決咧就嘥鳩氣嘅啫喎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喎咁樣喎，如果用呢個邏輯嘅，我喺個議會入邊殺人放火，咁你法庭係咪審唔到我先？淨係因為立法會議員自己開翻會審我先。當去到咁嘅階段，佢係另外一個講法㗎啦。殺人就唔同啦。有錯。嗱，琴日咧就好撚肉酸啦。醜陋。今朝喺街同埋睇報紙咧，你哋覺得有咩反應啊？我唔知喎，我咁出街喎今朝。啲報紙。街市啊，客家路咧，街市。講清楚啦。完全係冇反應。冇，咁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冇發生一切如常㗎啦。我淨係想知道一樣嘢，冇留意啊，今日啲報紙有冇人賣咁解？嗱，琴日咧大會話有5000人，你啊大乜你有去啊？你覺得有幾多人啊？哇！冇咁多，2000到啦，我諗高峰時候可能有2000鬆啲啦，差唔多啦。都有3000人嘅。3000未必有。問啲咯，3000就。3000真係未必有。佢好細嘅個地方。好撚少地方咯，你行到去睇。喺個 L 位啫嘛。其實你再問我深啲2000人我都覺得好撚問。2000人真係差唔多啦，咁上下啦。係。因為我以差佬嗰條數啊嘛，差佬啊最高峰期啊大概1500到嘛，咁我乘2咪啱咯。咁啊2000人到啦。差佬好中肯，差佬好中肯，因為真係唔多人。佢大會宣佈話有5000人，我就打句問。計埋差佬就3000啦，差唔多。係咯。再加。琴日我哋有去嘅，第4個禮拜去啦。OK， 作為支援村民同埋支援香港，咁樣就仍然係覺得有少少失望啦。哇！咩少少？你講嚟講去都講，我唔係講話衝唔衝嗰啲，即係冇乜必要討論嘅。我係覺得點解都仲係得咁少人？係啊，唔知點解嘅。係嘛？係咪諗住都係過㗎啦？係出去都冇用啦咁啊。我似乎好似咧，你發覺我有時你有個印象嘅話咧，個傳媒當幾年前個高鐵同而家相比咧，我覺得個傳媒嗰個效應都好大關係。梗係啦，啲傳統未歸晒杯。唔係就係呢個。幾年前當你有虎行有成高鐵嗰度咧，但係大佬今次係比高鐵嘅危害更大喎。咁唔使講添啦，大佬。係咪先？你高鐵講緊600幾億，同埋日後嘅未天輪，你最大嘅一體化，你都離晒大譜啊嘛。嗱，我有幾個觀察啦。第一人數咧，我覺得係2000人到。咁第二咧，經過6月6號嘅互相指責之後咧，咁其實就係所謂嘅主辦單位咧，見到同我哋有打招呼，OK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喺下面，我冇上台講嘢啊。我接收到嘅信息就見你有幾樣嘢，我係有啲兜伏嘅，有啲質疑嘅。第一就係有提過，唔係完全冇，但係絕對唔係喺主體當中。
就係強調呢件事係模糊邊界係少，有提過咩？有提過一次半次，有一次半次。嗰個華哥個別嘅個別村民講㗎，個別人唔係嗰班唔係主流左膠啦，唔係上邊嘅班位，唔係村民單位。冇提過。第二，佢喺現場直播嘅時候咧，係不斷有旁述，而旁述嗰引導咧，即係我覺得係覺得泛民嘅團議員係幾好嘢，我覺得好有呢個意思。佢成日不斷嗌噶嘛，泛民加油，泛民加油。係團結啊，係啊。咁好啦，咁喺中道嘅時候誒，咁當然啦，我估唔到一個咁樣俾人去恥笑嘅説話，就係俾啲掌聲自己擒都我喺不斷啊，當中都起碼聽到3、4次。不斷點知啊，真係打冷震啊！嗱，其實我就唔會一味指責人哋係膠化嘅 ，OK。但係咧，我想有兩，因為我都同佢哋係唔好話 friend 啦，我都係支持佢哋，即係或者精神支持啦，起碼都。佢哋不斷話呢個前期撥款，我4個禮拜前聽到啦，或者再搞到時候係一定唔可以俾講，因為呢個前期撥款一過咗之後，日後就洗濕個頭，冇彎轉，亦都破壞咗一啲村落嘅地理啦。OK 就冇彎轉，所以係唔可以俾佢過嘅。而家已經周圍轉地啦，今日已經。但係當琴日過咗之後，我唔知華哥定邊個啦，好慷慨激昂咁講。主辦單位嚟緊嗰個。佢話：呢個唔係結束，呢個即係開始，仲何況呢個只不過係前期撥款啫。即係鬥啦，頭先仲搞嘢，頭先睇電視，咁啊嗰個咩粉嶺北聖河嗰個女仔，俾人拉嗰個女仔聖河嗰個女仔，佢話嚟緊我而家將會更加險進，嚟緊立法會入邊大會入邊1200億咁樣，跟住話我哋要一關過完一關完又一關，我大佬點樣一關過一關啊？首先你第一關已經過唔到啦，琴日嗰關已經過唔到啦，於是乎又問啦，佢話大家睇到嗰班即係台上人士啦，議會失效啦。琴日劉慧卿有冇出嚟講民主張法案咩嚟㗎？冇講到，可能未講。議會失效啦，咁我又想問，議會失效之後，咁應該點咧？頭先問唔好發吽哣。應該點啊？冇瞓覺。應該點啊？議會失效之後，其實唔係議會失效就唔係即係我唔係琴日啦，唔係開始。我自己覺得啦，由2011年嗰次增加事務委員會主席個權力嗰陣時開始完全破壞，有乜可能你反對派有乜依一豆腐就可以俾人講出？唔係嗰度你一陣間係另外一 part 我會講。而家呢個根本係示範作用，開始入變本加厲㗎啦。其實議會失效咧，基本上咧，我諗回歸之後都開始係㗎啦。慢慢咁失嘅。不過以前好似有啲效力咧，就係因為嗰陣時個政府仲驚你就住仲肉酸，而家政府係唔驚肉酸咯。肆無忌憚，因為夠票啊嘛，唔驚你民眾。唔係以前都夠票㗎，董建華時代都夠票㗎。見啲人都冇反應㗎，唔驚你民眾運動啊嘛。而家完全唔使理啊，唔使驚你。唔要面，唔要面。嗱你諗下琴日咁樣監操過，呢李慧瓊嗰啲即係我哋台長最撚想屌喎，其中一個，仲喺度冷笑。欣賞。好啦，琴日嗰陣時候咧，有啲群眾咧就企圖去即係去追屌嗰班頭嗰票議員啦，咁我哋都冇去。第一好多差人根本問唔到聲。第二咧，我喺度想講咧，咁樣嘅追屌對我嚟講都冇乜意思。呢個代價冇意思嘅。其實佢哋預咗啦，要做嘅就係你喺日常生活之中，好似頭先我阿婆上完嚟啦，佢一條友見到個唔知記得邊個曾俊唔係曾俊華，唔記得咗咩名，有個另外一個立法會議員生嚟40歲，佢屌柒佢。你係喺日常生活之中不斷羞辱佢同埋屋企人，唔係話琴日咁樣追佢屌都冇意思嘅。名單我哋有晒㗎啦，慢慢嚟。咁而家咧，我琴日有人掟咗吳亮星嘅地址喎，住羅便臣道。要查㗎啦。冇嘢。掟咗冇佢啦。掟，就算佢唔掟，我哋都會查，我哋一定會跟進呢件事。嗱，咁老實講，即係你去到而家，譬如話舊年講今年7.1佔中啦，咁而家學聯嗰邊就話今年唔會佔中嘅。老實講，成日話要靠群眾，我哋要多啲人，咁多啲人做咩？嗱，我唔會質疑佢，我唔會話係咁真係屌，因為我最討厭到呢一刻我都係，我最討厭嘅就係我唔講街外面嘅人，就講
講我 Facebook 嗰幾千個 friend，嗰啲真係個個都話有好撚失望點，又話唔衝落去點解，又或者點，但係自己又唔出嚟，甚至乎最衰嗰啲唔出嚟嗰啲啊，唔好出聲添嘛，唔出嚟。OK 啊，你一係就話你好似阿陳文嗰啲，我接受嘅，我反而接受喎。佢話喂，我係唔出嚟啦，我相對唔好，我出嚟會打人，我係靠把口嘅啫。嗱，其實好似通唔通都好，我接受嘅。你又唔好平時講到幾撚勇武，我係等住有嘢搞我先出嚟啊！嗱，呢個説話最多，我屌你老母臭閪！你唔出嚟，你點知幾時有嘢搞啊？屌你！我突然間搞嘢，唔撚通你話我聽你新加坡喺屯門喺天水圍，你飛到出嚟咩？你飛得切咩？仲話掟汽油彈添。你老母閪！你曬人數，我首先唔覺得曬人數係一件咩事，但係想像下曬人數梗係一件事啊！琴日我同大家講，我係想衝。我琴日想衝，我未同你哋商量。你唔衝仲得做乜撚嘢？甚至乎我未表決我想衝，但係有兩種情況：第一，人數根本唔夠；第二，我唔係主場上面嘅台上面嘅人，冇我支咪喺手，我鼓動唔到啲人。我預計我跟到我出去衝出馬路嘅，可能得300-200人，唔知有冇啊？唔知有冇？我冇咁樂觀添。OK，幾十人嘅啫。300-200人阻唔到條路，嗰陣時候過咗繁忙時間，而又白白俾人拉硬啦，都唔少。衝上議會就衝唔到啦。但係點樣要向前多一步呢？我對呢一班台上面嘅人呢，我唔係怨恨嘅要求，就起碼佢要好清晰話俾大家聽。如果議會失效，議會抗爭失效咯，而家去到咁樣，基本上任何打都冇用咯喎，睇嚟個款。唔係嘅，可能有個議會打就打死人咯。如果喺議會打咧，好似台灣咁兜巴星都得嘅，其實都有效嘅，不過冇人咁做啫嘛，邊個咁做啫？喂，如果去打你諗下，你喺度打嘅時候咁好，撳住你啦，實叫投票都得㗎，都得㗎。咁你其實都冇用喎，佢間中要嚟啊嘛。係嘅。咁樣即係喺我講就唯有上街頭㗎啦。你話梗係議會失效，真係靠街頭㗎啦。咁可以做咩啊？你可以佔中，你可以佔隧道、佔機場、佔地鐵，總言之就不合作運動。聽住，非暴力嘅，但係一定要加重社會負擔嘅，絕對係要影響到社會民生嘅。而家即使今年已經擺到明唔會佔中啦，今個7·1，周圍嘅 banner 你睇我哋新界，屌你老母出撚晒嚟，律師會、鄉紳、幼稚園家長，甚至乎一啲冇名冇姓，唔撚知點解食環署唔撚拆佢喎，反對佔中。嗰啲係唔會拆㗎啦。OK，啲宣傳。即係話你驚嘅就做啦。至於你話咩衝擊啊，喺我嘅底線，只要非暴力嘅、加深管治成本嘅，全部嘢都要做。好似我咁嘅論述嘅，我諗個個都咁諗啦。但係有冇人帶頭？大家都係期待有人去帶頭，而想帶頭嘅就會驚人哋唔跟呢個我都計算嘅，都要計算嘅，係啊。你冇人跟你一個人帶頭咪就所以做群眾運動嘅，其實就要領導群眾啊嘛。你要相信群眾嘛。我琴日觀察，坐喺我哋周圍嘅人。如果琴日咧早期咧未通過之前，都有啲火㗎啲有。即係如果係當時領導群眾或者煽動佢哋咧，係做過啲嘢嘅可能。我想話左膠分開兩隻嘅。咁啊，梗係。第一隻就係投共鳥，我就覺得琴日現場就唔多嘅。投共鳥嗰啲就唔係左膠啦，咁即係鬼鬼嚟嘅，用左膠嚟包裝自己。即係鬼咯。第二樣，我成日覺得搞群眾運動咧，係真係要領導群眾，你唔使驚嘅，行得出嚟就預咗俾你用㗎啦，係嘛？出咗嚟都預咗㗎啦，講真，如果我係特區政府，我係唔亮聲，我係嗰班保皇黨，我琴日照過啦，梗係咯，睇撚死你哋㗎嘛！就算7·1又點啫？你咪和平散去。你幾多人出街冇？你有200萬人出去都冇用啦，坐下下咁啊，雙風雲。咁啊，所以咧我覺得大家互相指責就真係唔需要嘅，不過就真係要有心理準備咯。你淨係諗下阿劉青雲成日講嘅不合作運動唔交稅嘅，都咁撚難。交多啲咯，係咪先？唔交稅都咁撚難，叫你一齊出風電又去炸冧個網頁，都咁撚難。咁你仲可以點啊？真係唔通要我玩暗殺集團咩？我第二節翻嚟先再講。